今集同大家一齊去一條多人講，但又真係唔係咁多人去嘅路線，就係排壓山啊！今集係會完全感受到大自然嘅威力噶，多得教練夠中氣，先可以喺大風嘅時候同啲風角力咋。今日呢條路線大約全長7 km 咁上下，沿途仲有吊鐘花同埋神秘子彈殼添啊！去片之前嚟個全民 LSSC 啊！like 我哋呢條片 ，share 我哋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click 埋我哋嘅鐘仔啦！今日我哋嘅出發點係喺麥理浩夫人度假村落車，喺搭94或者96號 R 路入到嚟噶啦。咁我哋睇一幅地圖，我哋而家喺呢一度啦。然後我哋會沿住麓湖郊遊徑一路上去。咁我哋會上一個叫排壓山啦。咁上排壓山嘅目的咧，就係想可以大家個組合大啲，可以組合翻之前我哋曾經行過嘅大蚊山啦，又或者係大枕蓋啦，甚至去出翻西灣啊、麓湖啊嗰一個方向繼續行嘅。咁而我哋睇完呢幅地圖之後，其實喺上一次大枕蓋條片都講過，呢度就係 end point 啦，就係對面呢個路口就上麓湖郊遊徑。咁沿途冇乜分岔路，咁所以去到下一個位先再影啦。嚟到呢度都係沿住右邊麓湖郊遊徑啦。咁呢度好清楚指住西灣路嘅方向，我哋唔係去北潭坳，咁之前亦都講過噶啦。咁呢度繼續沿途好清晰嘅路牌。咁亦都有啲朋友跟呢條路咧，就係行呢個秋風石澗。咁當然唔係呢個時候啦，但係秋風石澗唔建議一般冇石澗嘅經驗嘅朋友去行啦。咁就算係都要好留意天氣，因為石澗其實我哋唔係好主張去行嘅。今日嘅天色咧，雖然係多雲，但係都有陽光，都好舒服個氣溫。咁睇翻而家一般大部分行山嘅都係上次講過啦，靠經驗啦。經驗唔係唔得，咁只不過就係話你係幾多年嘅經驗啦。咁甚至而家見到有啲話小朋友一齊去行山，小朋友教行山唔緊要，最緊要嘅就係話個小朋友真係知道一啲意外嘅處理方法，例如普通嘅急救常識啊，例如求救信號點樣發啊，又或者一啲突發事情嘅時候要點樣處理呢？咁又可以講翻幾十年大行山嘅經驗，遇過唔少嘅意外，係好彩全部都係小嘅意外，即係例如喺尼泊爾行山跌低咗甩咗手指教啊，又或者帶學生去露營嘅時候開爐唔小心燒傷眼眉啊，又或者去到營地淥親隻腳啊，又或者迷咗途喺山度等學生等咗5個鐘頭啊。咁其實呢啲呢係經驗累積，不過冇基本嘅知識，山泥知識其實有陣時呢係配合唔到嘅。咁所以而家冇事呢，咁當然經驗可以搭救啦，係人行多10次一條路都可以帶人行山。但係唔同天氣、唔同路況、唔同人嘅組合呢，就會有唔同嘅結果噶啦。跟麓湖郊遊徑嘅路牌，一上到嚟引水道，大家記得噶啦，轉右有個人嗰邊方向，然後上山，亦都係好清晰有麓湖郊遊徑個牌噶啦，一路都。我哋一路行嘅右邊就係秋風石澗啦。咁其實喺睇 map reading 或者 navigation 導航上面呢，有一個技巧嘅，就係右邊呢條河谷呢，就好似一條扶手咁樣，我哋叫扶手法。咁喺定向上面都有用類似嘅字眼噶啦。咁就係話你只要之前望過一條路，就會記得哦，有條石澗，好似個扶手一路應該係你右邊嘅。咁其實就幫助到你一路睇你自己有冇走錯咗過咗條河嘅對面啦，又或者完全一個方位完全唔啱。咁所以喺呢啲導航技巧上邊呢，係會慢慢由理論至到實踐，慢慢實習出嚟。咁而大部分而家將一條路行10次，然後帶人行嗰啲呢，個擔心係咩呢？就係話佢會面對唔同嘅人，有唔同嘅能力，亦都會面對唔同嘅天氣，自己嘅狀態亦都會唔同。咁冇翻一啲基本理論技巧、技術嘅話呢，咁其實有陣時就唔知點樣應付一啲突發事件。咁一路可能大家覺得香港啲山好易行，唔會有啲咩意外。但係睇翻最近呢幾年嘅山郊野嘅意外係越嚟越多。咁所以點解更加要值得推廣嘅就係話，行山行一啲簡單嘅，可以用一啲經驗城門水塘啊，或者石梨貝水塘。咁但係一去到一啲
比較崎嶇啲嘅路嘅時候呢，咁其實基本嘅地圖指南針啊，又或者睇 Apps 啊、睇地形啊，咁你一定可靠過信一啲絲帶啊、信一啲記號啊，又或者甚至呢一啲留低落嚟嘅人為嘅物件呢，會間接對大自然構成一個好大嘅壓力嘅。上完一大段樓梯之後，好快呢就會去到之前大枕蓋落嚟嗰個分叉口。我哋其實就係轉咗上去上面排壓山。嗱，前面好大堆人嗰個分叉口啦，就係咁。我哋呢就喺嗰度轉咗。咁嗰個位呢，右邊就係大枕蓋落嚟啦。之前大枕蓋段片都介紹過啦，嗰個有個牌啦。咁再直去就係西灣亭。咁其實西灣亭嗰邊呢，可以假期嘅時候呢就獨密啲嘅，咁有車走翻。咁再成條路呢，你可以 plan 由西灣亭開始行翻轉頭，經鹿湖郊遊徑一路落翻去。咁而家大部分人呢都係行緊鹿湖郊遊徑噶啦，咁會睇到噶啦。大家睇下限聚令底下嘅旅行隊啦，有啲戴口罩，有啲冇戴口罩。我哋就轉左邊。沿途嘅路況啦，亦都可以聽到後邊啲聲啦。咁無可厚非，不過亦都頭先喺度大聲嗌啦。咁日頭都唔係太大問題嘅，不過又係嗰句 Consider with other visitors， 為其他遊人着想。一路條路都相當之清晰啦，望住個副峰，跟住去個主峰。今日好大風上到嚟呢個位度，印象之中自己行過一次啫，呢段路都係，咁都係好多年前行。就係記得要不斷撥草嘅。上到嚟呢個分叉位睇得好清楚啦，對面一大班旅行隊，好慢咁樣落緊山，就係大枕蓋落嚟啦。左邊嗰條鹿湖郊遊徑啦，頭先講過去西灣亭啦。咁所以一大班人嘅時候，就好難控制個速度啦，因為有啲連對面嗰啲都要慢慢落嘅時候，你就知道，就算同你講嗰段路話3個鐘，可能最終都要5個鐘，就係因為你唔知道對方參加者嘅能力去到邊度。啱啱企緊呢個分叉位呢，左邊呢就去牛湖墩嗰條路，行過幾次到啦。因為之前大學生都成日行，因為嗰邊睇地圖係好好。不過而家生咗啲灌木係高咗噶啦，冇以前咁開揚。咁我哋右邊想爬山係呢個方向上嘅，咁再跟翻啲地勢比較緩啲啦，唔係好斜嘅啫。咁相對一個比較容易啲上嘅山。嚟到呢度有一個分叉路口，咁我哋係偏右邊向住上邊個山嘅方向上嘅，咁嗰個未係排壓山，排壓山之前嘅一個峰嚟，一樣啦。望翻對面大枕角落嚟嗰度，好多人，而睇到大枕蓋頂，試下放俾大家睇睇下，都係好多人嘅。冇辦法，今日係星期日，嚟到呢個平位開揚啲啦，可以望到遠處嗰度泰敦啊、西貢內海嗰邊，雖然今日天色唔係咁好，隱約都見到嗰邊牛耳石啦、麥徑嗰條啦。今日上到嚟相當之大風啊！呢個位，咁你望住對面嗰個尖頂就係排壓山頂啦。咁大家留意咧，如果嗰日係掛緊啲強烈季候風信號嗰啲，就唔好上嚟啦，因為呢個位兩邊都食風嘅。咁樓下底下啦，唔係樓下啦。見到遠處有人嗰度，即係呢個位，俾大家睇睇先。咁嗰個位就係行去大斜嶺墩、牛湖墩個方向嘅。出到嚟呢邊豁然開朗嘅，望翻個高樓灣啦、金山尾啦、上邊蚺蛇尖啦，好容易認嘅啫。咁中間呢一個大蚊啦，之前介紹過噶啦。我哋前面呢個就係我哋上緊嘅排壓山啦。睇翻一路落同上排壓山段路咧，應該係燒過嚟嘅，有一忽係。咁最近都唔少山火啦，又源頭山啊，跟住女婆山附近又有山火啊。咁所以希望咁乾燥嘅天氣嘅時候，大家真係要好小心，好小心啦。落到嚟呢堆燒焦咗嘅嘢之後，見到一大堆用過嘅子彈啦，我估係。咁沿途呢都不斷會有喎。嗱，呢一度又有，呢一度又有。然後再前啲，零零碎碎兩邊呢度就唔多啦，都間歇見到啦。前邊嗰個位亦都有呢度。
咁點解呢？我就真係唔知點解，不過應該係燒完之後喺個叢林之後先出現翻嘅啫。咁而我哋繼續一路行啦。如果有朋友知道點解嘅，可以留個言話俾大家知啦。前面呢個分叉口呢，係鹿湖郊遊徑嘅另外一個位上嚟嘅。咁你睇地圖會見到噶啦，即係過咗雲大枕蓋落嚟之後轉右，再行前少少，地圖顯示係一條路上嚟，應該就係呢一條啦。自己冇行過落去嘅，之前都係行翻頭先上嚟嗰條嘅啫。有藍天就欣賞下風景啦，望翻落去東深旗啊、黃石碼頭啊、金山尾啊，再出去高流灣半島，咁當然熟悉嘅藍蛇。未知嘅睇翻之前我有條邊八字藍蛇東南西北，隻都同你上雲同落雲噶啦。前邊排壓好快到啦。究竟你哋又知唔知點解成地都係子彈殼嘅呢？如果你哋知點解，就記得留言話翻俾我哋知啦。呢個時候趁住暴風女神仲未發現我哋不如放架航拍機出去睇下嘢啦。上排下山色嘅時候，見到一啲好靚嘅吊鐘花。咁其實呢一排就係吊鐘花盛放嘅時候啦，有好多片都不斷介紹人哋一窩蜂湧晒去睇呢啲花。咁其實我哋都盡量俾翻大自然一個舒緩嘅壓力啦，唔需要真係一個集中嘅時候去做一樣集中嘅嘢。咁大家享受大自然各種不同嘅寧靜。好，經過一啲林，最後上到嚟，最後幾步啦。呢度前面嗰個位就係排壓山山頂啦。好，上到嚟呢個位，左邊落去金山尾就係呢條路，右邊其實呢個頂就係已經係排壓山頂409米高啦。咁我哋沿住一路直去呢，走去翻鹿湖郊遊徑，同埋前面嘅景色應該會更加開揚，因為會見到西灣嘅，應該係嗱，過完呢一堆咁嘅林，一出到嚟呢度，望住大蚊，望住西灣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試下放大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呢邊就順江啦，頭先講啦，一路望翻落去，遠處好多船，嗰度狐狸尖高流灣啦，底下有隻帆船仔，赤徑千年旅社啦。再轉翻右邊南上尖，大家都認得噶啦，前面就係拍咗片噶啦，大蚊山。大蚊山再轉翻右，遠處好朦嘅，頭先講咗啦，就係話西灣，我哋沿住呢度一路落翻去鹿湖郊遊徑。今日相當之大風啊！嘗試俾大家感受下呢度啲風同埋落山嗰條路係點樣樣嘅。咁而家個風速咧相當之犀利啊，因為如果上到嚟呢，就應該係放唔到航拍噶啦，因為頭先放架機上去呢，都不斷係警告話太大風，可能翻唔到嚟。咁而家我哋一路落緊山啦，因為係大風得滯啊，所以個電話相機呢都一路吹緊啊。落到嚟平靜翻啲，咁就當然會有林啦。咁一去到啲林呢，又見翻啲絲帶啦。咁又係試下自己嘅路感。你越多路感，你隻腳或者望住個地下越知道邊啲係路嘅話呢，你要選擇嘅路就會多好多。如果唔係，只有永遠跟住人哋行，
跟住絲帶行，仲要唔知啲絲帶帶咗你去邊，跟翻自己，攞翻自己嘅自由，中意去邊就去邊，係要靠自己嘅技巧，唔係靠人哋帶，或者就算幾個人一齊都好，互相睇地圖，互相睇地形，地形係除咗開地盤同埋發展之外呢，係唔會變嘅。咁所以有朋友話：喂，地圖都會變喎。地圖係地形唔會變，只可以講嘅係。好，一出到嚟就係鹿湖郊遊徑啦，左邊就係向西灣同埋向大蚊嘅方向啦，右邊就我哋翻轉頭噶啦，沿住。咁剛才嗰段路呢，有少少技巧嘅，就係話見到地下條路好清晰。個 app 上邊有條路偏左，實際路右邊係冇路，但係地下條路咧就好清晰。試過跟翻地圖 app 係會爆林嘅。咁嗰橛係爭好少嘅啫，咁就跟咗個方位，跟實際條路落咗嚟就會聯繫翻呢個鹿湖郊遊徑啦。再講嘅就係話，如果覺得唔夠喉嘅，首先上大枕蓋，再過排下山，過完爬下山，頭先嗰位落翻嚟之後轉左，我哋而家轉咗右啦。咁然後跟住就可以再繼續上埋大蚊，甚至上埋藍蛇。咁視乎個人嘅能力啦。咁如果啲嘢真係行晒，咁嗰段路都相當之坑噶啦。咁我會建議嘅就係話，我哋拍片咧，盡量好似砌積木咁樣，一嚿一嚿俾大家，大家就因應自己嘅能力，因應天氣，同埋因應你當日嘅隊友嘅狀態，隨時可以有彈性地可以組合翻。咁而我哋今日呢段路咧，幾特別嘅，因為鹿湖郊遊徑咧，星期日都相對算少人，除咗預咗啱啱嚟嘅時候一隊旅行隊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可以都好好享受相對寧靜嘅一啲大嘅山徑。其實行咗咁耐咧，可能大家朋友都唔知喎，我成日都講大隊大學生。其實喺呢度有啲時間講翻啦。我自己本身係帶以前愛丁堡工作獎勵計劃，而家嘅香港青年獎勵計劃嘅金銀銅章嘅導師。咁而家都相當之耐啦，42年啦行咗。咁另外嘅又有提過嘅，喂，成日講話外國文憑係啲乜嘢咧？咁其實自己就去咗美國，有3張文憑，有2張係 National Outdoor Leadership School（NOLS）， 即係國家戶外領袖訓練學校；一張係17日嘅攀山證書訓練課程、文憑訓練課程；一張係北極圈露營及背包訓練課程；咁一張就係無痕山林高級導師訓練課程。咁其實講呢啲唔係代表啲乜嘢嘢，只不過代表就係話，嗰陣時飛過美國，係覺得自己做咗一個金章導師，以為自己知好多嘢。其實最終咧會發覺就係話，你去完學完之後咧，發覺自己好多嘢都唔知，甚至而家都係一樣。譬如去到拍片啊，又會發覺原來香港好多細嘅山路，自己都冇真正行過。反而啲旅行隊咧就會行咗好多地方，不過佢哋用嘅方法就同我哋用嘅方法有少少唔同。咁當然，我好建議。即係譬如而家話喺 YouTube 上邊帶人哋行山啲小朋友啊，又或者有心想喺戶外行業發展啊、帶隊啊，其實真係攞翻個學歷翻嚟先，甚至係外國嘅學歷咧，可以幫你擴闊到眼光嘅。例如 NOLS 嘅，因為佢本身係一個非牟利機構啦，佢係 NOLS.edu， 大家可以上網睇啦。咁個課程係甚至去到3個月都有嘅，咁可以豁免大學學分。咁所以如果真正想學一啲我哋叫 hard skill 啊，一啲技術型嘅嘢咧，咁其實可以建議大家有時間，疫情過去之後飛過美國睇一睇，有冇一啲適合自己小朋友啊，或者適合甚至大人嘅去進修一下。進修永遠都冇嫌多嘅，等於而家一路學都係學緊一啲拍片啊，點樣令到大家可以容易啲接受到 Leave No Trace 無痕山林呢個概念嘅方法嘅。前邊又翻我哋今朝嗰個轉角位，都繼續係咁多人喺大枕蓋落嚟。咁因為而家實在太多片介紹大枕蓋啦，咁所以不斷都係大枕蓋落嚟啦。咁大家記得嘅，我哋前面而家方向轉右。頭先方法嘅相反方向就轉左上返大亞山嘅。過完啲人群之後，咁因為呢條路都係今朝行咗，亦都係喺大枕蓋啊、大蚊山啊嗰段片都有講㗎啦。一路行翻出去，
我哋嘅出發點沿路出嘅啫。咁所以做埋一個總結，趁而家唔多人。咁今日段路咧，一開始咧就由巴士站咪呢個夫人度假村94或者96號 R 嘅巴士站上啦，沿住胡家油徑係上得比較多嘅，上成接近300米度啦，一路都係咁上。咁要對上唔慣嘅朋友，可能要多少少時間啦。想去排壓嗰條路係崎嶇，同埋今日遇上大風，唔容易嘅。落有少少要穩，咁嗰段路都可以話嗰一忽仔3.5啦。前面呢一忽胡家油徑，我相信係2.5，或者甚至你當一條大路行啦。雖然係崎嶇，係相當之容易嘅。咁成條路方預咗胡家油徑會有人噶啦，今日星期日。咁但係想排壓呢，差唔多，除咗後邊有人跟住嚟之外，係成段路相反方向迎面都冇人見過嘅，所以又要揾一個喺西貢出名409米高嘅山，而係山頂或者附近上山係冇人嘅呢。星期日呢係相當之困難噶啦。咁除咗擔柴山之外，排壓山亦都係另外一個啦。咁再諗嘅唔容易諗噶啦。咁亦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住我哋呢個頻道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同更加多嘅朋友分享。要好好學習一啲行山技巧，唔好單睇片去行山，因為單睇片去行山呢，有好多突發意外呢，你係預計唔到。因為拍片嗰人呢，就係根據當時嘅情況講翻嗰陣時嘅路況嘅啫。咁每個人行嘅狀態啊、天氣啊、季節啊、溫度啊，甚至風啊，今日個風影響相當之大。咁所以都要係做好自己，先至可以去不同比較多啲挑戰嘅山。咁亦都係繼續好好享受香港嘅大自然，繼續好好推廣呢個無痕山林。多謝。難到值3粒星嘅排壓山，官方預測2個半鐘頭就完成啦。不過如果天氣熱啲，你又要影下相休息下嘅話，可能要限食5至6個鐘頭噶。如果你要出發嘅話，記得要留意我哋個小錦囊啊。第一，雷暴警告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應該上山啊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嘅。第三，要根據你嘅能力而作出合適嘅路線選擇噶。第四，應該要有朋友仔隨行嘅。第五，應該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噶。第六，好重要噶，一定要帶足夠嘅食水啊。第七，冇留低垃圾同埋任何人為嘅標記，係包括絲帶噶。最後係希望大家上山之前可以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又或者仲想跟住我哋走上不同嘅山嘅話呢，記得要幫手 click 下你而家見到個 logo 啦。千祈唔好睇少你哋每一個支持啊，因為你哋每一個支持就係我哋最好嘅動力啦。下個山頭見。